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放射學嘅入學講座。我見咧仲有家長同埋學生咧都入緊嚟嘅，唔使擔心，慢慢行，我哋會等埋嘅。咁啊，我首先歡迎大家先，我叫做 Vincent 梁允信，係你哋今日呢個講座嘅主講者。咁我亦都係醫療科技及資訊學系嘅實務副教授。咁以下落嚟咧，我哋就要用45分鐘嘅時間咧，同大家簡單咁講一講放射學呢一個學科個選科策略啦。另外咧，我哋亦都會想同大家傾一傾放射學咧，究竟我哋係學啲乜嘢嘅咧？學生究竟學呢啲輻射相關嘅嘢係咪安全嘅咧？等等呢啲唔同嘅議題咧，我哋都好想同大家咧一一探討一下嘅。咁啊，因為時間所限咧，所以咧我就諗住咧開始啦。OK，咁啊，我自我介紹先，我係 Vincent 梁允信，大家叫我 Vincent 得㗎啦。咁就我係香港理工大學醫療科技及資訊學系實務副教授，亦都係香港註冊嘅放射治療師嚟嘅。喺加入香港理工大學之前呢，我係喺瑪嘉烈醫院做放射治療嘅工作。而家咧喺理大嘅工作之餘咧，亦都係香港放射治療師協會主席、香港放射師協會副主席。喺香港瑪嘉烈醫院咧，亦都係一個榮譽顧問放射治療師，亦都係喺一個香港放射技師管理委員會裏面嘅註冊教育同埋考核小組嘅成員嚟嘅。以下落嚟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咧，就係我哋學系先，醫療科技及資訊學系。大家咧剛才喺我哋嗰個攤位嗰度有冇揾到我哋放射學啊？係喺醫療科技及資訊學系裏面。嗱，我哋醫療科技資訊學系咧就有兩個本科課程嘅，有兩個學士學位課程。包括咧就係我哋放射學啦，亦都有另外一個學士學位課程咧，剛剛啱啱完咗講座嘅就係醫療化驗科學。呢兩個係我哋學系嘅兩個王牌課程嚟嘅。佢個歷史好悠久啦，由77年開始，其實78年開始第一屆啦，77年開始啦，可以咁樣講。咁而家咧呢一刻，我哋醫療科技及資訊學系咧，除咗呢兩個王牌嘅學士學位課程之外咧，我哋嗰個方向咧係向住4個醫學方向去進發嘅，包括就係醫療化驗科學啦、醫學影像同埋放射科學，包括放射治療啦。另外仲有醫學物理同埋咧 medical data science 嘅。咁我哋希望咧係喺未來咧帶領住呢一個4個行業嘅醫學嘅領域嘅學生邁向咧世界頂尖嘅一個學術嘅水平。嗱，我哋4個唔同嘅學術範疇啦，包括醫學物理啦、medical data science 啦，呢個醫學影像同埋放射科學，另外就有醫療化驗科學，分別有唔同嘅 bachelor's degree 啦，同埋 master's degree 嘅。嗱，俾呢個大家睇咧，就俾大家望住先。嗱，當你完成咗我哋嘅學士學位課程之後咧，我哋係有唔同嘅 master's degree 咧，俾你繼續去升學嘅。呢兩樣嘢咧，對於整體嗰個醫療發展啦，好有需要啦。因為其實唔會話4年嘅學士學位裏面咧學得晒所有嘅嘢嘅。咁我哋亦都希望透過培養唔同嘅學生喺唔同嘅領域裏面咧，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向前喺香港啊，甚至乎整體內地啊，同埋咧呢個 region 嘅整體嘅醫療發展咧繼續邁進。嗱，我哋學系咧，如果大家有留意我哋嘅收生成績嘅話咧，都會知道，我哋好有幸咧，連續2年咧放射學已經係理大所有嘅學士學位課程嘅聯招收生成績嘅第一位。咁啊，2024同2025年咧，其實一直以嚟咧，我哋兩個王牌學科咧，包括我哋同埋醫療化驗科學咧，一直以嚟咧都喺前4嘅。咁好幸運咧，今年同埋去年咧，放射學咧都係第一位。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大家同學仔入到嚟咧，如果係我哋呢科嘅話咧，你都可以話啊，我身邊嗰啲學生咧，嗰啲同學咧，都係呢個 Poly 裏面咧數一數二頂尖成績嘅學生嚟嘅。咁有頂尖成績嘅學生，當然就要有頂尖嘅老師啦。咁啊，頂尖嘅老師有好多。咁但係我哋咧就想特登提一提2位，分別咧就係呢個張偉雄教授同埋仇安琪教授。佢哋2位咧就係香港政府嘅傑出創科學人計劃咧，邀請佢哋由海外嚟到香港理工大學做教授嘅。
咁啊，傑出創科學人計劃咧，唔係一個好多唔係數量好少嘅。成個 PolyU 咧，截至舊年12月咧，就喺29個部門裏面咧，得13位。咁我哋部門咧就已經有2位。咁所以有咩好處咧？其實有咩好處咧？你有一啲咁樣嘅頂尖教授喺度咧，有好多科研上面嘅嘢咧，有好多 insight 俾到大家啦。有一啲嘢你可以幫到手啦，係一啲唔係話去睇 textbook 嘅東西，而係教授佢做緊一啲科研嘅時候，大家會可以親身見證得到，可以參與，甚至乎咧係一齊加入個科研團隊。呢個咧係其中一樣嘢，讀大學大家需要去覺得可能會有部分嘅同學會覺得好 fascinating 嘅東西嚟嘅。嗱，教育上面咧，我哋亦都有除咗科研啦，當然教育都重要啦。教育上面咧，我哋學系亦都好注重咧點樣用唔同嘅創新嘅教育法，幫助到學生去應用唔同嘅場景等等。咁有唔同嘅例子啦，例如我哋會攞到一啲全球嘅教學大獎啦，有一個叫做 QS Reimagine 嘅 award，啱啱我哋去年咧就攞到一個全球嘅大獎，呢個被譽為高等教育界嘅奧斯卡。咁我哋咧好幸運咧攞到一個銀獎啦。咁我哋一陣嘅 slide 會詳細講講究竟呢一個計劃同學仔點樣參與啦，佢會得着到啲乜嘢啦，我哋點樣去培養學生嘅 values 啦咁樣。咁另外就係唔同嘅老師會有唔同嘅認證啦，同埋咧課程都會有唔同嘅認證咁樣樣嘅。OK 啊，好。嗱，呢啲咧關於學系嘅嘢咧就講到咁多，以下落嚟咧就講關於放射學啦。又如果揾唔到位咧，大家喺後面啊、側邊啊企住先，應該我希望唔會有人，應該唔會趕嘅。我記得我仲係好清晰印象啊，就係咧喺 Covid 期間，啱啱完咗 Covid 咧，大家仲係即係好注重嗰個社交距離啊嘅時候咧，就我哋好多時候佢哋想企喺側邊，我哋都唔俾嘅。但係而家應該 OK 冇乜問題。嗱，今日咧我哋咧主要係講4樣嘢，包括咧就係放射學係啲乜嘢啦。我哋喺放射學裡面嘅嗰個教學上面嘅創新。另外咧有一樣嘢我諗家長係最 concern 啦。我送個仔送個女入嚟讀書會唔會輻射好危險啊？點樣證明佢安全啊？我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小故事。嗰個故事係咁嘅，因為我每年都負責做收生咧，要去面試嘅。咁啊，以往咧就所有非聯招我哋會面試。嗱，今年開始所有聯招生我哋都會面試啊。今年開始嘅。嗱，有一年咧有個學生咧好熱心啊。佢嗰種熱心嘅方法咧，佢好想表達俾我聽，我真係好熱愛你哋呢個放射學。於是乎咧，佢就同我講：教授啊，我咧係唔怕危險㗎，我好有犧牲嘅精神，我係唔會怕啲輻射嘅。我當場就呆咗咁啊，就同佢解釋唔需要咁樣犧牲精神嘅。你哋入嚟學嘢咧，係要學點樣保護自己，唔係學點樣犧牲。OK。嗱，咁另外仲有最緊要嘅梗係擺最後啦，係咪？咁咪講完之後大家散咗去啦。就係咧，我哋收生點樣計算啦？包括聯招、非聯招係點樣樣啦？OK。嗱，以往咧我會同大家玩個小遊戲嘅，但係咧我覺得咧今年咧我哋不如去咗 slide， 有時間俾大家問問題好過啦。咁樣樣好唔好啊？好啊，嗱，我哋記住我哋嘅聯招號碼啦。另外我哋個名叫做Bachelor of Science Honours in Radiography， 放射學榮譽理學士學位。咁到現時為止咧，雖然有唔同嘅院校都開設緊呢個學位啦，咁但係喺政府資助學士學位裏面，唔計私立學位啊，政府資助學士學位裏面咧 PolyU 仍然係唯一一個咧係提供放射學嘅學位嘅大學嚟嘅。咁我哋咧就係呢個學位嘅特點，基本上同香港其他嘅學院同埋其他海外嘅大學都唔同嘅，就係我哋係一個學位裏面分成2個 stream， 一個就係醫療影像，一個放射治療。學生咧係入到嚟先揀嘅，佢唔使揀咗先嘅。我覺得咧，而家咧，尤其是咧新一代，我自己都係嘅，唔好咁快要我揀啦，係嘛？咁快揀係嘛？我可能未揀好咧，了解多啲先揀好啲哦。咁你入到嚟，可能你喜歡呢樣多啲，可能你喜歡嗰樣多啲。我哋會有唔同嘅
活動，令到你哋有唔同嘅資訊嘅。嗰啲資訊包括就係我哋揾啲師兄師姐翻嚟做分享啦，甚至乎安排同學仔去醫院嗰度實地去睇下個工作環境啦，係咪做好耐嘅喎？即係唔好話做一世啊，係咪？未必會做一世嘅，有陣時啲嘢好耐時間喺度工作嘅喎。究竟個工作環境我喜唔喜歡呢？係咪？咁我哋會有呢啲活動嘅。呢個亦都係我哋學校嘅特點，就係我哋俾同學呢好多唔同嘅選擇嘅空間嘅。嗱，我哋嘅 program 咧就係分成兩個 specialty，亦都可以分成兩個 stream，分別咧就係醫學影像同埋放射治療。嗱，呢種分法咧其實就同嗰個專業註冊相關嘅，因為咧我哋學士學位嘅畢業生係可以自動註冊，係自動註冊，並唔係話有資格註冊。OK， 係畢業生會自動註冊香港放射技師管理委員會嘅執業放射技師。OK， 嗱呢度咧，我又想同大家咧講解一下我哋呢個專業嘅名稱呢個問題，又比較複雜嘅。我頭先都喺 lab 嘅時候咧，會同啲家長講，好多時候有陣時咧，就算係新聞紙又好，或者係其他一般嘅大眾啊，甚至乎官員都好啦，會以為放射治療師係一個類別咁樣樣，可能因為物理治療啊、職業治療，咁放射冇理由後面冇治療㗎，係咪啊？咁原來唔係喎，放射治療師係我哋放射師裡面嘅其中一個specialty。咁放射師咧就會係一個整體，係一個喺醫療行業裡面從事輻射相關工作嘅技術員。我哋係稱為放射技師嘅，如果喺法律上我哋都仲係稱為放射技師。我哋爭取緊，我哋想將個技字抹走佢。我哋希望咧就係而家已經喺醫院裏面成功爭取到噶啦。就係你知道，其實我係協會嘅人嚟噶嘛。協會就係搞啲乜嘢啊？即係我哋爭取所謂專業嘅嗰種自己嘅 value 啊咁樣樣。我哋呢啲係我哋會做嘅嘢。我哋希望將個名變成係放射師嗱，同埋放射治療師。我哋已經成功喺醫院爭取到噶啦。喺醫院我哋嘅職位係叫做放射師 ，imaging 嘅就係叫放射師，而做 therapy 咧就係叫做放射治療師。咁我哋而家仲繼續爭取緊啦，就係點樣喺 legal 上要過立法會嘅，希望可以轉咗個名佢。咁我就變咗喺講解上唔使咁費力啊。究竟係放射技師定放射師咧？咁其實係一樣嘢嚟嘅。嗱，咁啊再講翻啦，點解要分做兩個 stream 咧？因為喺香港嘅法例咧，兩個牌照嚟嘅，放射治療師係一個放射治療師嘅牌，放射影像嘅放射師係一個影像放射師嘅牌。佢唔可以兩個牌，佢可以兩個牌同時擁有，除非佢讀呢個 program 讀兩次啦。OK，咁所以我哋唔可以有一個 program 就係話佢兩個牌照都攞得嘅。所以我哋個 program 嘅設計咧就係佢一係咧就係放射治療，一係咧就係醫學影像。於是乎佢咧就會對應到相關嘅牌照咧就會自動註冊噶啦。嗱，咁究竟係咩嚟嘅咧？影像嘅放射師同埋放射治療師究竟做啲乜嘢嘅咧？嗱，放射師咧就係要提供高質素嘅醫療影像，幫助醫生同埋其他嘅醫療行業啦去診斷或者監察嗰個病情。嗱，有好多款醫療影像嘅喎。如果咧你哋會係面試嘅話，記住咯，有啲咩醫療影像啊，好多時都會問嘅喎。冇理由幾樣都講唔出嘅。嗱，有咩醫療影像啊？普通照 X 光啦。X 光咧就係平面嘅影像啦，可以幫我哋睇清到身體裡面嘅結構啦。但係通常咧都係睇骨為主嘅，係咪？咁你大家會見到咧呢個就係一個 X 光嘅影像啦。咁隔離成個橫切面咁樣樣，我哋就為之電腦掃描啦。電腦掃描咧就可以透過唔同嘅掃描影像咧，令到用個電腦咧重設一啲影像 reconstruct 啲影像，於是乎我哋就可以由多角度去分析呢個病人或者呢個人個裏面個生理結構。另外仲有就係呢個磁氣共振，我哋一陣咧逐樣都會講一講。嗱，我哋嘅lab 咧裏面咧有唔同嘅儀器咧，俾學生去訓練唔同嘅影像嘅操作嘅。要做一個放射師咧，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笑嘅。我知道佢哋點諗嘅。你入嚟咧諗住咧撳個掣又袋3萬啊嘛，係咪？其實係咪撳個掣咁簡單咧？咁樣樣
如果你真係諗住係撳個掣咁簡單嘅話咧，當然政府就唔會俾3萬你啦。而家財赤喎，點解要俾你撳個掣要3萬啊？係咪？你要明白背後嗰個道理。你撳呢個掣啊，其實撳嗰個掣個原因係乜嘢？點解你要撳呢個掣？即係所謂診斷啊。個醫生點解要你做呢張 X 光？呢張 X 光佢點樣擺位？佢個擺位要用啲乜嘢嘅方式先至可以睇得清個醫生想睇嘅嘢？佢會落漏呢？佢會落多呢？啊！佢點樣去調校嗰個儀器，令到嗰個儀器提供到個影像嗱？雖然而家好多嘢都好自動化，但係嗰個儀器嗰個 parameters，佢調校上面究竟點樣調校？調校嗰個原理係啲乜嘢？最後咧，你先至去撳嗰個掣，撳完嗰個掣之後出到嚟嗰張片，你點樣睇？點樣為之一張好嘅片、出得嘅片、有醫療價值嘅片？幾時為之唔可以用嘅？你要同個病人解釋翻啊！我要再影多張，因為乜嘢嘅原因，或者你要內部嘅溝通，呢啲嘢全部咧都係喺撳個掣之前同埋之後會發生嘅喎。電腦掃描咧就係另外一樣嘢，都會用到 X 光去做嘅喎。咁電腦掃描咧就係一個窿啦，係咪？咁瞓喺度啦，跟住咧佢就會捐入去個窿裏面。其實嗰個窿側邊嗰部機裏面咧就有一個 X 光機，個 X 光機咧就會圍住嗰個窿咧不斷咁旋轉，而透過呢個旋轉咧，嗰個 X 光機咧就可以360度咁樣攞到唔同角度嘅影像。而透過呢啲影像咧，就擺翻入電腦裏面進行重組。個所謂電腦掃描啊，其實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將唔同多角度嘅影像擺入電腦之後，透過電腦進行重組。重組咗之後咧，就可以有一啲咁樣嘅影像，橫切面又得，立體又得。我唔中意咁樣切，我中意打直切又得，我中意打橫切又得，我打斜切都得嘅，不過冇乜人會打斜切嘅，OK。因為你要究竟你識睇先㗎。咁通常就係打橫切啦，打直切啦咁樣，或者我哋叫做coronal cut、sagittal cut 或者 transverse cut， 我哋都會有嘅。有呢啲唔同嘅影像咧，我哋就可以幫助到分析嗰個病情啦。另外就係磁力共振嗱，我哋 PolyU 咧有一部磁力共振嘅儀器嘅。我哋嘅同學仔亦都可以去嗰個磁力共振儀器去做一個少少嘅實習啦，等等啦。磁力共振咧出到嚟個影像咧，又係一個橫切面嘅通常。但係佢就唔係用到 X 光去做個造影噶啦，佢係用磁場同埋 radio frequency 嘅。詳細嗰個原理係點樣咧？比較複雜嘅。我諗下講唔講好咧？講唔講好啊？講我有同學仔講 OK， 有同學仔話要講其實咧就咁嘅。每個人身體裏面都有好多水噶嘛，係咪？咁嗰啲水嘅分子咧，如果你有讀到 bio 咧，你會知道呢啲水分子係會 spin 噶嘛，係咪？佢會自己有個 spin 嘅，佢會轉嘅啲水分子。咁啲水分子咧，亦都有帶電荷嘅喎，有啲有電荷噶嘛，有電荷又會轉嘅嘢會產生乜嘢啊？係左定右啊？喂，右啊嘛，OK， 會產生乜嘢啊？會產生 B field 啦，係咪啊？咁所以咧，人體磁場係有㗎，係啊，呢個世界有人體嘅磁場嘅。透過呢個水分子嘅轉動咧，原來有啲人體嘅磁場喺度 ，OK。咁我哋咧就要用呢個超大嘅磁鐵，佢可以如果係一般細型嘅 MRI 機咧，佢可能有個永磁喺度 ，permanent magnet 喺度。通常呢啲咧就會係電磁嚟嘅。咁佢用一個大嘅磁場咧，令到咧呢啲唔同轉動方向嘅水分子咧，佢哋就會因為個磁場嘅關係咧，佢哋就排翻啱個隊。OK， 即係原本我喺度好自由，自己揈下揈下，嗰啲水分子咧就突然間，跟隊，佢係咪想跟隊㗎？佢唔想跟隊嘅喎。於是乎咧，你一熄咗個磁場咧，佢就會 relax 啦。佢 relax 咧，佢就會發啲 radio frequency 出嚟。咁於是乎我哋咧就要接收呢啲 relaxation 嘅東西，令到從而咧可以重構到一啲影像，又係一啲計算嚟嘅。嗰啲計算出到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因為佢係透過水分子去到做一啲影像噶嘛，所以咧我哋所講咧，佢嗰個
軟組織嗰個分辨率咧係會高啲嘅。而 X 光嚟講咧，一般嚟講咧，我哋睇骨頭咧會睇得清楚啲嘅。OK，佢哋咧係互補噶，因為有啲嘅 X 光有啲 CT 睇到，有啲 MRI 睇到，係咪？甚至乎有啲咧，我哋仲要其他嘅東西去睇，包括呢個超聲波啦。咁啊，超聲波咧就唔係淨係胎兒有用嘅喎。咁啊，話説點解如果孕婦就要照超聲波咧？我叫個孕婦去照 X 光得唔得嘅咧？係因為有輻射，OK，因為有輻射，我聽到我嘅家長講。咁如果咧要再仔細咁講咧，就係佢冇電離輻射，佢冇電離輻射。嗱，輻射咧有好多種啊嘛。如果咧有同學仔佢有揀 physics 嘅話，佢會知道有個表嘅，係咪？由呢個 radio frequency 啦，到 microwave 啦，跟住 infrared 啦，跟住可見光啦，跟住 ultraviolet 啦，跟住再上噶嘛，係咪？咁由 ultraviolet 開始咧，我哋就為之叫佢做電離輻射。而電離輻射嘅意思咧，即係話呢種輻射佢個能量係強到足夠令到佢所接觸嘅物件或者物質，佢嗰個原子核嘅電子係會因為接收到呢個能量而彈走咗粒電子嘅。嗱，彈走咗粒電子即係破壞咗嗰個結構啊。簡單嚟講，即係破壞到我哋嘅 DNA。嗱，電離輻射就會破壞到我哋 DNA，而呢個ultrasound 佢係用超聲波嘅，超聲波咧佢就唔會係一個電離輻射啦。另外你會見到有陣時咧，超聲波上面咧會有啲顏色嘅，呢啲顏色咧就係我哋所謂嘅 Doppler ultrasound，利用多普勒效應去睇一個血流嘅運動嘅喎。嗱，多普勒效應同學仔應該都會明啊，係咩嘢嘅？如果有讀 physics 嘅話。就係小學都會知嘅。如果有架救護車，你呢位家長喺呢個位，我喺個救護車，我 B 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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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行咧，我行埋嚟同埋我遠離你嘅時候，你聽到嘅 B 步聲嗰個高低音係唔同嘅噃。我行緊埋嚟嘅時候，你個 B 步聲係會頻率會高啲；我行開嘅時候個頻率會低啲。係咪？因為個 frequency 同 wavelength 被拉長咗同埋縮短咗嘅關係。嗱，呢個就係多普勒效應。嗱，透過呢個多普勒效應，我哋用生嘅喎，係咪？ultrasound用生啊嘛。於是乎，我哋又可以分析到個血流嘅運動啦，睇下嗰個血流係咪暢通啦，等等。仲有好多唔同嘅應用啊，包括 elastography 啊，睇下佢嗰個組織彈性啊，等等。嗱，入到嚟慢慢學啊。嗱，仲有就係呢個核磁啦，或者醫學影像啦 ，radionuclide imaging。大家有冇聽過正電子掃描啊？正電子掃描我聽過，正電子掃描係其中一種 radionuclide imaging。所謂 radionuclide imaging 咧，就係透過咧將一啲含有放射性物質嘅藥物打入個病人嘅身體裏面，嗰啲放射性物質嘅藥物會因為病人嘅生理嘅效果而聚集喺某一個地方，跟住我哋咧就喺體外透過一啲儀器去接收嗰啲放射性物質火殺發出嚟嘅 radiation， 從而製作一個影像。所以呢個影像有咩好處咧？佢唔係淨係睇你嘅結構啊，佢係睇你功能嘅，佢睇埋你功能。即係例如 PET CT、PET scan， 點解佢癌症嘅病人需要用咧？因為咧嗰啲 PET scan 打落去嗰啲係有放射性物質嘅葡萄糖，通常啊可以有好多款嘅放射性物質嘅葡萄糖。咁我哋又嚟個簡單嘅科普啦。對比起一般細胞同埋癌細胞，你估癌細胞搶葡萄糖搶得兇狠啲啊，定係一般細胞搶葡萄糖搶得兇狠啲咧？通常就癌細胞搶得兇狠啲嘅，除咗你個腦之外，你個腦係搶得好兇狠。所以如果你係照 PET scan 嘅話，個腦係實會着燈嘅。OK， 但係其他例如喺骨頭裡面嘅癌細胞，佢都會搶呢啲葡萄糖嘅喎。咁於是乎照到出嚟咧，如果呢粒骨呢個位着咗燈喎，咁你就知道嗰度可能有機會有一啲擴散咗嘅癌細胞喺嗰個位啦。OK， 所以咧呢個係一個 functional 嘅 image， 係一個功能嘅 image 嚟嘅。講完一大輪呢個影像啦，我哋講放射治療喎。我本身係放射治療師嚟嘅，所以放射治療咧基本上係我嘅本業啦。放射治療師係要嚟設計同埋咧去提供呢個放射嘅治療俾病人嘅。咁好多人咧都會問我：喂，放射治療師同醫生點樣區分㗎？其實就好簡單，醫生咧就係每一科嘅醫生都係嘅。通常咧佢係負責診斷啦，同埋咧處方。咁當然啦，如果係手術醫生，佢會自己執行啦，係咪？咁但係一般嚟講，你感冒咳發燒，咁你睇醫生。
咁醫生咧就睇完一輪，檢查完一輪，你應該係上呼吸道感染啦。咁佢就做咗個診斷。佢做完個診斷之後咧，佢就處方咯。佢可能寫啲咳水俾你啦，寫啲必理痛俾你啦。如果嗰啲西醫佢覺得你好嚴重，佢可能俾埋個antibiotics 俾你啦，係咪？咁佢寫完呢個處方，佢唔會自己俾你噶嘛，佢就交俾藥房，有藥劑師配藥員。如果一般嘅診所，佢交俾診所護士，護士負責執藥。OK， 嗱，而家唔係喎，而家咧你係腫瘤科喎，腫瘤科醫生話：咦，你有腫瘤，你有 cancer， 你要放射治療。佢寫翻低呢個處方呢個輻射幾多劑量。OK， 寫完之後，咁究竟嗰張處方單要交俾邊個咧？佢交俾藥房，藥房話：我哋裡面冇輻射，搞唔掂。咁佢交俾邊個？其實就係交俾放射治療師啦。放射治療師咧就根據個處方咧，就係安排合適嘅設計。嗰個設計咧就要將醫生嘅處方擺到出嚟啦。同一時間咧，佢唔可以太過傷害到其他周邊嘅器官嘅。另外，放射治療師咧亦都係負責每日咧要去看住個病人啦，幫個病人做治療啦等等，同埋咧有好多 ongoing 嘅，即係每日嘅同個病人嘅互動都好重要。嗱，香港嘅放射治療師係一個端到端 end-to-end 嘅 patient care 嚟嘅，由設計啦，去到做模啦。做模嘅意思即係話佢需要有個模型瞓喺個對上面咧，令到佢唔會喐得太交關，可以準確啲。Simulation 啦，模擬嘅過程啦，模擬過程同時之間做一個影像出嚟，要嚟做 treatment planning 嘅。咁跟住咧，我哋又會可以要用唔同嘅影像，所以放射治療師都有好多影像。我哋需要用個影像去做嗰個放射治療嘅嗰個位置嘅核對啦，甚至乎係每一日佢嗰個腫瘤嘅變化，我哋而家已經係有一啲方法係根據每日當日腫瘤嘅變化去重新做一次嗰個放射治療嘅計劃嘅。咁呢啲都係放射治療師嘅工作啦。當然亦都係個 treatment 啦，同個病人去好好合作溝通啦 ，monitor 住個病人啦，有啲咩事咧俾適合嘅意見啦。所以放射治療師咧係一個好功能性嘅東西嚟嘅，係我哋需要好了解個科技啦，我哋需要同跨團隊合作啦，因為唔係我哋自己做嘅。我哋要同醫生合作，要同物理學家合作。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係真係親身面對個病人嘅。咁呢度咧，我睇我會唔會好長？其實我成日都好長嘅，年我都講到超晒時。咁咧喺呢度咧，我又想同大家講個故事，好影響到我好深刻嘅。就係咧，我有一個師兄大我4年嘅，好不幸咧，佢喺大概10年前左右咧，佢心臟病發過咗身。咁係喺佢個追悼儀式上面咧，有佢個屋企人咧有一句説話咧，一直都影響到我好深。我亦都每一年都會講開俾我啲學生聽。佢阿哥就話佢好 proud of，佢好為佢個細佬嘅呢個行業覺得好榮幸、好驕傲。咁佢就話當細佬佢第一日入呢個行業嘅時候，佢就同細佬講：細佬，你真係要認真做喎，人哋交條命俾你喎。我自己因為嗰一刻已經喺呢個行業一段時間咧，所以咧我有個感觸嘅。個感觸就係咧，去到某一點啊，你每日都見埋同一樣嘢，其實你會麻木咗啊。你雖然每一個病人去到嗰個位置，佢都係交條命俾我嘅，但係有陣時有一點咧，我係會麻木咗嘅。我無可否認，我每日都係做同樣嘅東西。咁但係呢一句説話係每一日都提醒住我哋呢個工作係關乎個病人嘅生與死嘅。呢個亦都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你睇唔同嘅 Allied Health 嘅行業咧，其實放射師係好少有喺 Allied Health 行業裏面係需要接觸急症病人嘅，係需要接觸急症。咩急症病人？即係喺急症醫院啊，喺 QE 啊，喺瑪麗啊。如果你係影像師嘅話，你係影像放射師嘅話，可能你係喺急症室裏面嘅影像放射師嘅。嗰日有個好大型嘅車禍，好多血淋淋嘅人入到嚟，要同你做好多 urgent CT、urgent X-ray， 或者你喺嗰個手術室裏面幫手做影像嘅，做骨科、做換骨做換教個醫生咧靠你嗰個影像咧去睇清楚個換教嘅位啱唔啱。放射治療師每日都要面對一個癌症嘅病人。我哋嘅學生咧係好堅強嘅，我成日同佢講 You must be proud of yourself。你比起所有唔同嘅行業啊，更早接觸急症嘅病人，因為我哋 Year 2我哋就 send 我哋啲學生出去，有啲真係啱啱18歲嘅咋。
啱啱18歲，佢就要去急症醫院望唔同嘅病人，幫唔同嘅病人。佢要去識得去同個病人溝通，佢點樣去用佢個 soft skills，令到個病人唔單止係有嗰個服務啊，亦都係感受到嗰個服務啊。嗰個感受好緊要啊！呢樣嘢咧都係喺我哋之後咧會再詳細講講。嗱，我哋放射治療有唔同嘅東西啦，包括呢個直線加速器啦，有一個叫做螺旋 tomotherapy 啦，我唔好記得中文添 tomotherapy。咁另外就係一個叫做 MR-Linac， 即係話將嗰個磁力共振配合埋呢個放射治療一齊做。所以我頭先所講咧，放射治療師咧其實都接觸好多醫療影像。呢兩個行業係有少少殊途同歸，不過其實職能上亦都係有唔同嘅分別啦。嗱，呢個就係好科幻嘅一個儀器啦，我哋叫做 CyberKnife。CyberKnife 咧都係一部放射治療機啦。佢嘅好處就係佢係一個機械臂，而且咧佢嗰張牀亦都會連接住一個機械臂。於是乎佢有好強勁嘅靈活性。呢個靈活性可以幫到佢好精準咁樣去將嗰啲輻射擺入去身體裡面。甚至乎咧佢係可以依據住個病人嘅呼吸嘅喐動咧，嗰個機械臂咧係會配合住一齊喐嘅。所以咧，我哋所謂零 margin 啊，冇任何嘅 margin， 我哋就真係將嗰個好高嘅劑量擺喺嗰個腫瘤嗰度。所以為之 CyberKnife， 我哋好似一把刀咁樣，好似手術咁樣，用輻射形成一把刀，將嗰個腫瘤切除。仲有就係 Gamma Knife 啦，Gamma Knife 咧就係用伽馬射線嘅。其實點樣用伽馬射線？因為裡面咧係有啲 radioactive source 喺度，而嗰啲 radioactive source 咧係放伽馬射線嘅。咁仲有啦，就係質子治療啦。質子治療咧就係由2023年開始，養和醫院咧就開咗香港第一間嘅質子治療中心。咁內地啦，亦都有不斷咁開緊新嘅質子治療中心。我哋嘅學生咧要好了解到呢個新嘅科技嘅發展啦。個質子治療係點樣做啦？同一般嘅 X 光嘅放射治療有咩差別啦？佢有咩好處啦？喺臨床上面嘅使用係點樣樣啦？另外就係一個近距離嘅放射治療，除咗體外之外咧，亦都可以將一啲放射嘅物質擺入體內裡面去做個放射治療嘅。嗱，呢個就係香港嘅放射治療嘅養和醫院嗰個質子治療中心啦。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就係我哋嘅學生要好配合到嗰個科技嘅發展，因為我哋嘅行業同科技好息息相關嘅，冇任何嘢係10年都唔變嘅。即係喺我讀緊書嘅時候嘅嘢，同而家已經轉咗2、3代啦。咁所以我哋嘅學生要好覺得科技係佢好 embrace 嘅東西啦。另外就係除咗質子治療之外，喺例如台灣，佢唔單止係質子治療，仲有呢個重離子治療。重離子係用 carbon ion 嘅。呢樣嘢唔知喺台灣啦，喺中國內地都有啦。中國內地我哋最近去咗山東腫瘤醫院。山東省腫瘤醫院，佢一個好大嘅 campus， 裏面有晒質子治療、重離子治療，甚至乎一種咧叫做硼中子捕獲治療。咁呢種硼中子捕獲治療咧，仲係好實驗性質嘅。佢咧佢個原理好有趣，好 fascinating， 就係咧佢透過一種有波輪嘅藥物打入去人嘅裏面之後咧，嗰種波輪嘅藥物，我哋希望佢完全入晒去個腫瘤裏面。好啦，咁有咩用咧？佢本身係冇乜用，但係當你咧用一個 neutron， 用一個 thermal neutron 去揩一揩佢嘅時候咧，佢就會喺你個細胞腫瘤細胞裏面做一個 nuclear fission， 跟住咧就會發一粒 alpha particle 出嚟。即係話簡單啲嚟講，喺你個身體裏面做核裂變啊！喺你身體裏面做核裂變。如果你有讀過核電原理，你都會知道其實你要有嗰個核電咧，你都係透過 thermal neutron 去 activate 個 chain reaction。咁嗰樣東西咧就會令到你可以治療到嗰個癌症啦。OK， 嗱咁啊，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講緊我哋除咗 technology 之外啊，喺教學上我哋有好多嘢東西咧，我哋需要個學生去同個病人面對面溝通啦。咁所以咧呢一樣嘢係我哋其中一個獲獎項目啦。我哋所有嘅學生咧都有機會接觸到放射治療啦。主要係放射治療啦。我哋需要透過人文關懷，令到我哋學生咧可以了解得到究竟嗰個病人佢經歷緊啲乜嘢咧，我哋點樣去幫到佢啦？所謂同理心啊。咁但係我哋就發現同理心唔係話我哋仲2-3個小時嘅 lecture 就可以解釋得到，或者可以令到佢有呢一樣嘢。所以我哋透過體驗式學習，
我哋咧就活用到香港理工大學裏面嘅東西啦。我哋希望咧可以幫到啲小朋友。嗱，唔同嘅小朋友去做放射治療咧，好多時候咧佢都需要做麻醉嘅。每一次麻醉咧，我哋都需要唔同嘅人力物力去配合啦。咁如果我哋喺學校裏面有一個場景，我哋嘅學生可以透過一個工作坊，佢有一個機會同家長同埋嗰個病人去做一個溝通，而嗰個病人透過呢個工作坊，佢慢慢接受到我哋所謂 empower 嗰個小朋友，令到佢接受呢個療程。我哋希望可以減低嗰個受麻醉嗰個幅度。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利用到香港理工大學喺 U202嘅一個混合沉浸式虛擬環境。嗱，如果有時間咧，我鼓勵大家去睇一睇，因為我哋都有開放呢個房咧，係去做個 demonstration 嘅。咁我哋喺呢個房裏面咧，就係可以做唔同嘅場景啦。就透過投影咧，唔使戴眼鏡嘅，撳個掣，我哋就可以將佢變成唔同嘅放射治療室㗎啦。再透過一啲現場嘅擺設咧，成件事咧好真實嘅。咁我哋嘅學生咧就喺呢個環境裏面咧，唔一定係放射治療室嘅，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投影到出嚟。咁跟住同個小朋友玩遊戲啦，最緊要就增強個互信啦。嗰個學生又可以學習點樣同人溝通啦，等等。慢慢咧，我哋咧就係透過呢個 workshop 咧，令到嗰個小朋友咧慢慢接受咗佢喺嗰個床上面自己瞓定定唔好喐啦。其實冇感覺㗎。放射治療咧期間同照 X 光一樣，你唔會感受到個輻射嘅。咁只要佢肯瞓定咧，其實佢係唔使麻醉嘅。你為咗一個唔痛嘅程序去麻醉，其實係好唔抵嘅。你剝牙你都唔會全身麻醉啦，係咪？但係佢呢個放射治療係唔痛嘅。佢只要個小朋友肯合作、肯瞓定，佢就唔需要麻醉。咁我哋都幾成功㗎。呢個活動咧，令到我哋由呢個5% 增加到89% 咧，係唔使任何形式嘅麻醉嘅。咁就有唔同嘅活動，我哋會同學生去做啦。亦都好開心咧，喺呢個活動裏面咧，我哋攞咗一個全球性嘅獎項。咁啊，希望如果大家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咧，就一齊去幫助唔同嘅癌症病人啦。亦都去唔好忘記咧，就係做放射師同埋放射治療師，除咗你好喜歡嗰個 technology 嘅東西之外咧，同病人嘅溝通係好重要嘅，係一定係唔可以放棄呢一樣嘢。呢個係我哋嘅 core value 嚟嘅。好，咁咧就呢個唔播啦，因為我哋冇乜時間啦。安唔安全㗎？輻射安唔安全？輻射安唔安全呢個問題咧，就好難一個答案咁答你嘅。要回答輻射安唔安全呢個問題咧，我哋首先就要知道呢個人着嗰件衫究竟嚟做乜嘅咧？佢唔係要嚟防 X 光㗎，呢件衫。呢件衫咧係要嚟防止有一啲輻射嘅物質係黐喺佢嘅身上面嘅。所以你如果着住呢件衫做 X 光房係冇用㗎。OK，嗱，要明白輻射安唔安全咧，我哋首先要知道一個事實。個事實就係我哋每日都接觸緊電離輻射，即係話咧，電離輻射嘅安全性唔係話我要保持喺0呢個水平咧先為之安全嘅，因為我哋嘅身體係有機制咧，係去補救翻嗰啲俾電離輻射影響咗嘅細胞嘅。而我哋每天都接觸緊唔同嘅電離輻射，咁所以究竟幾安全或者幾唔安全，其實係視乎咧嗰個劑量係幾多嘅。咁啊，如果你真係要致死嘅劑量咧，我哋所謂嘅4000個 millisievert 就為之一個致死嘅劑量。咁啊，通常嚟講咧，同輻射相關嘅行業，包括放射師啦，嗰個法例規定咧，包括香港同埋歐盟啦，佢哋都會話每年嗰個輻射劑量唔可以超過20個 millisievert。係啦，咁亦都包括呢個航空機組人員嘅。大家知唔知道原來航空機組人員都被界定為 radiation worker 嘅？因為佢會有好多 cosmic ray 嘅，飛咗上去太空之後。嗱，每年嘅 maximum 嘅 permissible 嘅 dose limit 係20啦，但係其實咧，根據個統計咧，2020年嘅統計咧，其實我哋唔會去到20嘅，我哋係唔會去到20嘅。另一邊廂咧就係學頭先話齋啦，輻射究竟係安全定唔安全咧？並唔係一定係要視乎嗰個劑量嘅。究竟佢嗰個劑量係幾多咧？大家會唔會因為有輻射就唔去照 X 光肺片咧？又唔會嘅。再講遠少少啦，原來咧照一張 X 光肺片咧，就大概等於咧香港去倫敦嘅 round trip ticket 你所接觸到嘅輻射劑量。OK， 有個數據喺度，0.08個 millisievert versus 0.1個 millisievert。
咁你會唔會因為嗰個輻射劑量而唔去倫敦呢？咁又唔會嘅。咁所以要去簡單咁回答呢個問題呢，就係我哋係安全，我哋都會教我哋學生點樣去保護自己安全，包括呢就係唔同嘅輻射防護措施啦，包括我哋要了解嗰個輻射個基本條件啦，同埋呢就係每個學生同埋職工呢都要佩戴一個輻射監察儀器嘅。咁於是乎呢，我哋就可以為之安全啦。好，最後我哋講呢個admission 啦。我哋嘅課程包括學術同埋臨床兩部分。咩意思呢？即係話你唔係淨係唔只係要讀書呢，你喺醫院嘅工作都要叻嘅。因為 clinical placement 唔係 intern 啊嚇，唔係 intern 係唔計分噶嘛。intern sorry 嗱intern 係唔計分噶嘛，clinical placement 係計分㗎，計落 GPA 㗎。所以你喺醫院裡面嘅工作都係計分嘅。我哋係要訓練我哋學生 academically 同埋 clinically 都係好 competent 嘅。嗱，佢哋嗰個整體個機制咧就係有4年嘅課程啦。第一年咧就係做一啲 foundation，佢就冇 placement 嘅。咁所以喺第一年咧，同學仔咧就要做多啲大學佢俾嘅課程啦，包括有啲 general university requirement 嘅東西咧，佢要讀翻啦。咁 Year 2開始啊，Year 2嘅暑假開始啊，我哋就已經放同學仔要去醫院實習㗎啦。跟住咧，慢慢 Year 3、Year 4、Year 4甚至乎成個下學期咧，都係喺醫院裏面實習嘅。嗱，所以咧實習嘅機會係好多嘅。你完咗呢個課程之後咧，我哋係確保你畢業之後咧，你就可以喺醫院裏面工作㗎啦。嗱，clinical training 咧，我哋係會有1344個鐘，across 4 years。咁啊，我哋會透過醫院嘅同事去做 supervision，亦都有唔同嘅 assessment，包括臨床嘅考核，用真嘅病人去做考核。同埋一啲功課啦，當然 writing 嘅功課啦等等，亦都會有一個好客觀喺校園裏面，我哋叫做 OSCE 嘅考核。咁於是乎確保咧佢喺工作上面同埋喺書本上面咧都係有雙重嘅 competence 嘅。嗱，我哋當然啦喺學校裏面雖然冇醫院啦，但係有唔同嘅設施可以幫到我哋學生啦，包括 X 光室啦，我哋有4部嘅 ceiling mount 嘅 X 光，全部都係新裝嘅。咁另外有 ultrasound 啦、超聲波啦，我哋就有一間房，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去 Y612嗰度睇就得㗎啦。咁啊，放射治療咧，我哋喺嗰個實驗室裏面就有唔同嘅設備去俾學生練習嗰個放射治療嘅設計啦，同埋咧我哋會有一個模擬放射治療機，令到嘅學生咧可以模擬去完成嗰個放射治療嗰個工作嘅。嗱，仲有一樣嘢咧就係Hybrid Immersive Virtual Environment。如果大家有時間去 U0202嗰度睇啦，我哋用好多呢間房嘅。呢間房係 central 嘅，即係唔係屬於 department，但係我哋用好多呢間房啦，做唔同嘅教學工作啦。成間房6面牆身，15部投影機，可以無縫咁樣360度，包括天花板同埋地下咧都有做到個投影出嚟嘅。最後啦，呢個就係新鮮滾熱辣啦！我哋將會擁有全香港唯一一部咧係 for education and research 嘅 CT， 咁啊啱啱裝好，未開到俾大家參觀。我呢張相係琴日影嘅，我都入唔到去開燈。咁啊係啦，我哋好希望出年喺 Info Day 如果有機會嘅話，可以俾大家去參觀啦。我哋嘅學生畢業之後咧係會自動註冊嘅，亦都如果你話如果去海外嘅話會係點呢？海外咧好多嘅國家咧，我哋嘅學生都會去工作。咁但係當然佢要照翻當地嘅嗰個法規啦，有啲唔同嘅要求啦，大家可以自己探討一下。除咗去醫院工作之外咧，有啲唔同嘅學生咧，亦都有可能去一啲醫療科技嘅公司去工作啦。咁啊，我哋嘅 employment 一向都係唔錯嘅。咁啊，截至舊年都係100% 全民就業啦。咁嗰個如果你係跟醫管局嗰個薪酬嘅話咧，嗰個起薪點就大概35,000蚊。咁就好 entrance requirement。我哋係冇所謂嘅 mandatory subject 嘅，即係話你讀咩科都得嘅理論上，但係我哋有 prefer subject，即係我哋喜歡邊啲科。嗱，喜歡嗰啲科咧，我哋就會係計佢10倍分數。所以如果你話我係讀呢個 econ 中史同西史，我全部攞 A 星星，咁所謂5星星 A level 人 ，OK， 咁咧咁佢有冇可能入到嚟咧？而家呢刻應該唔得，因為其他人成咗10倍
OK 哦，乘十倍嘅科包括中英數同埋 Phy Chem Bio。OK， 中英數同 Phy Chem Bio。M1 M2 點計咧？係乘7。OK， 其他唔 prefer subject 係點計咧？係乘5嘅。OK， 我哋每年收生115人，其中咧就係7成就係 JUPAS， 3成咧就係 non-JUPAS。另外咧就係唔係 mandatory requirement 嚟嘅，但係我哋會希望同學仔有 normal television 啦，亦都係希望咧同學仔就算佢而家呢刻講唔到廣東話都好啦，佢去到醫院佢都要講廣東話噶啦，因為佢要實習噶嘛。嗱咁啊，2024年就計算嘅分數325 average， 2025年嘅 average 係339.9。咁但係唔同嘅嗰個計算方法唔同嘅，今年同2025一樣係 best 5加 bonus，best 5加 bonus。咁就我哋好幸運啦，連續2年都係 PolyU 嘅最高收生嘅學位學士課程啦。嗱點計嘅咧？咁例如呢個同學仔成績單，中英數 Phy Chem Bio M1 M2，有冇同學仔會揀啲咁變態嘅 combination？ 應該冇嘅。OK，make up 出嚟嘅啫。咁跟住，咦？5升5 5 升5升5 5升，好，咁即係點算咧？咁就係咁計嘅。OK， 5升係7，跟住咧5咧就5.5。我冇寫到5升升，5升升係8.5。OK， 5升升係8.5。呢個 universal across 所有嘅 discipline 噶啦。咁跟住你就乘翻個 weighting 啦。我哋要睇下邊5科係最高分，係 weighting 咗之後嘅最高分，就將佢加埋佢。另外咧，仲有1科 bonus score。剩翻嗰2科最高分嗰科，我哋就會加佢做 bonus score。於是乎，我哋就將呢啲分數加埋一齊，就係你最終個 P score 啦。OK， 咁大家自己識得計自己嗰個成績嗰個分數噶咯噃。嗱，如果 non-JUPAS 咁點算咧？咁 non-JUPAS 你記得睇住時間表啦。個時間表又係 university across 所有 discipline 一樣噶啦。OK， 咁我哋咧就會係 shortlist 啲學生嘅。每年我哋佢會收到接近300份嘅報名嘅，咁我哋會 in 唔晒嘅，所以我哋要 shortlist 嚟 in。我哋會根據咩 criteria 咧？我哋會希望佢有起碼3科係 science related， 數學都計。OK， 起碼3科係 science related， 數學都計。OK， 咁而且咧，我哋會大概 shortlist 80至100人去 interview 啦。根據嗰年嗰個成績去 shortlist 頭嗰80至100人最高成績嘅同學仔咧入嚟做 interview。咁跟住咧 interview 裡面咧，我哋就唔再睇翻轉頭嘅成績噶啦，即係話你入到嚟 interview 咧，你就完全睇你 interview 嘅 performance 啦。OK， 好，我要講嘅係咁多啦。最後補充一句咧，今年開始我哋嘅 JUPAS 咧會喺你哋 confirm 咗個 choice 之後 ，Band A 嘅 applicant 我哋會 invite 你哋做 interview 嘅，個形式會係 group interview， 主要係考核一下究竟你適唔適合我哋嘅行業啦，你對於呢個行業嘅了解啦。同埋咧，你對於呢個行業嘅科技嘅發展有咩見解嘅？好，我呢度講嘅咁多啦，大家咧歡迎咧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YouTube 啦。如果咧你哋有微信嘅話咧，follow 埋我哋微信嘅公眾號。好多謝大家。如果有問題咧，就歡迎喺完咗呢度再揾我傾啦。亦都可以咧就係去Y611室，我哋嘅部門副系主任羅家慧教授咧長駐喺嗰度同大家講解問題嘅。如果你想揾我，你就去翻 RT 個 lab Y610。好多謝大家參加，唔該晒。